Hello，我係 Catherine 啊，嚟咗愉景灣酒店啊，呢度成日去嘅，貪佢靜靜地，少啲人。咁去下邊呢，依家多咗嗰個售賣機呢，係賣一啲牙膏、牙刷、拖鞋、樽裝水，但係房其實有罐裝水嘅。咁你亦都可以自己帶啦。15蚊2對成人拖鞋，仲有呢啲 lotion 或者係一啲日用品啦。上到房呢，睇到佢係 upgrade 咗嘅，本身淨係 book 普通嘅海景房，佢就變咗有2個玻璃喎。今次洗手間呢，我最中意去呢個位置，可以花灑，可以上邊花灑大花灑，跟住呢度可以開一缸水。有時隻腳好痛嘅時候，就可以喺度浸下啦。然後畫畫就喺呢張台啦，要搬走晒呢啲嘢。咁今次有2邊玻璃，一邊就向山，一邊就呢一邊就再大啲啦。咁望住個海，個心情都舒服啲嘅，所以好鍾意帶埋啲嘢嚟畫。睇完個房間嘅介紹呢，我就擺好咗張台啦。今次帶咗幾樣嘢嚟，一個油蠟筆、油粉彩、水彩。呢個貓貓好靚，所以帶嚟試下用啦。呢個水彩盒呢，都未入顏色嘅。咁會拍一條片介紹下呢2隻油粉彩、油蠟筆有咩分別啦，會放喺另外一條片，有興趣就揾嚟睇下啦。跟住落到去見到有熊貓公仔同埋麻雀，呢啲香港特色嘅嘢啦，仲有招財貓、粵劇公仔同埋醒獅。咦，有個粉紅色喎。有啲車仔啦，然後我哋就入咗去餐廳食飯啦。原本諗住食晚餐嗰個套餐嘅，因為都食過幾次都 OK。佢有湯啦、主菜、甜品同飲品。如果自助餐就星期6日先多嘢食嘅，但係點知我哋後來又改變主意。198轉咗食128嘅輕型自助餐，咁佢有包啦、蘑菇湯啦、豬骨湯啦，啲嘢好普通嘅咋，好似當平時食飯咁，但係你可以又唔食咯。青瓜啦、沙律啦，呢個白酒蘑菇雞幾好食，橄欖油嘅西蘭花菜、燒味啦、咕嚕魚、西冷牛扒、菜啊、白飯任裝。
跟住有啲好似車仔麵嘅嘢啦，同埋咖啡機啊、嘢飲嗰啲都有嘅。甜品就得2個啫，但係夠啦，食得幾多嘢？食完就去咗超市度買嘢，諗住買嘢飲。佢本身呢一度咧又有啲刺身啊、壽司啊，但係冇乜人，太少人啦。佢呢個時間都好少人行，咁就入咗去宜家家私細間嗰個睇下，睇到有木顏色，又睇到有蠟筆，但係我今日用嘅蠟筆同呢個蠟筆爭好遠，爭10倍嘅價錢。嗰啲普通蠟筆好難用㗎，我今日係用專業嘅油蠟筆，好靚嘅。跟住一路行呢，就見到好多酒櫃，唔係酒櫃，揾唔到嘢飲，好多好多。冇留意天花板原來有啲木桶，嚟咗好多次嘅。復活節啦就嚟，所以有兔仔。呢排成日提起兔仔，兔仔唔係食紅蘿蔔。藥房有咩頭暈身慶可以喺嗰度有間萬寧。好，行返出嚟呢，呢間嘢我唔知係咩嚟嘅，但係今日冇開。一路直行呢，返去酒店兩邊有啲鋪頭嘅。依家差唔多8點鬆啲，8點幾佢已經閂晒，好靜嘅嗰度。我喺度諗嗰個超市邊個幫襯？呢啲都好多住宅嘅上邊，但係而家啲人網購都唔使落嚟。跟住去到返去酒店就應該係開始畫油蠟筆啦。跟住畫咗呢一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下啦。又到咗早餐嘅時候啦，咁呢啲呢，就係一啲糕點啦、麵包啦。呢一個呢，奇子石榴子呢，攞唔切，冇晒，冇得食。燕麥、牛角包、啲酥餅。腸粉啊、粥、白粥啊，都係一啲普通嘢嘅。炒麵、河粉、腸仔、焗豆、菜啦、炒蛋。哇！早餐都要嚟廚房啊！我想要鹹熟嘅蛋黃啊！車仔麵就同夜晚嗰啲一樣，多咗啲叫做牛肉燒賣、粉果同埋叉燒包。啲嘢食咧好似越嚟越少咁，以前都多啲嘅。沙律啦呢啲，唔知係咪因為咁樣越嚟越少啦。沙律菜、飲品、咖啡機、果汁，跟住有啲生果咁樣。咦，好似今日冇食生果。早餐都係食少少啦，唔係食好多。
食完早餐就出去行下啦，附近有教堂，又可以影下相。另外好多路牌呢都係有馬仔嘅，咁所以有一日發現咗呢，我哋對上已經去睇過隻馬噶啦，原來可以 book 時間去睇嘅。跟住影完相就睇下呢一個心鎖長廊啦，又有海浪聲啦，咁就已經一日噶啦，都覺得好舒服，所以先至鍾意成日入嚟嘅啫。今次嘅分享係咁多啦，拜拜。